我睇住，我仲可以幫你壓嗰啲血添。如果佢上嚟嘅話，走咗冇嘢啦，算啦。玩 host 線，唔可以食冰啊你！誒唔見戴安娜嘅，唔通真係 AFK 咗？急，你幾急啊？一急 what the fuck？佢冇蒲頭啊，所以你見唔到級數。做咩 Q？佢走啊佢走。走算咯，唔好夾硬追佢。走我就唔夾硬追佢啦。Ken 你 cut 啊？唔撲㗎啦，阿 Ken，你再 cut 落去。花生，屌你，唔係佢可能。我 report 落去。驗咗先知。你知咩事㗎啦，阿 Ken？唔驗我哋點知咧？係咪？唔安心啊！即刻俾你個地址我嚟。你可能 AFK 咗頂啦，真係。